11月12日星期日，今日又去深水埗啊！用咗 Synology Nasdaq 都差唔多有4年到嘅，咁啊由我記得由212J 開始用，咁咧依家就用到好似係唔記得咗啦416J 嘅，咁由2B轉到4B嘅，咁啊咁如果大家係新手嘅話咧，咁我建議都係買翻2B其實都夠用。咁依家就因為我搬出去住啦，咁我個 Nas 我係跟我啦，咁我要買翻個 Nas 俾我老豆，咁我爸咧其實都係同。佢公司嗰個 Synology NAS 就有個cloud 性嘅，咁所以佢公司嘅資料咧就可以喺屋企度讀到，咁所以咧佢屋企咧都需要一個新嘅 NAS。咁不過咧佢其實唔需要要求任何 streaming 啦，唔需要睇相啦，就係做個 file transfer。咁我會建議一買最平最平最平嗰只2B。咁啊2B，我覺得就兩個 hard disk 雖然唔係叫 backup 啦，即係行 RAID 就絕對唔係 backup。再講一次啊，行 RAID 就絕對唔係 backup 啦。行兩個 hard disk 咩好處就係其中一個死咗咧，其實佢部機都仍然運作嘅。咁我再插翻個新 hard disk 落去咧，就唔需要再 set up 個大方。要諗定買啲咩，好尷尬。你去嚟攞攞去真係得兩間。即係其實咧，幾 enjoy 星期日嘅。咁啊，星期日咧，我多數就一個人啊，出去深水埗啊，或者啲嘢買嘢。不過就只限至到3點。結果咧，真係搞到11點先可以行翻翻屋企。好啦，咁啊呢個箱啦，跟住有火牛啦，有個 power cord 啦，咁同埋有一條 LAN 線嘅。咁好啦，咁啊第一步咧，你買一個 NAS 翻嚟咧，當然咧就係要裝 hard disk 啦。但係因為呢個咧係最低級嘅216J 啊，咁裝 hard disk 咧其實就係會有少少麻煩嘅，就需要咧上螺絲嘅，要咁樣開蓋嘅。咁咪得。好啦。就咁嘅方法去上個 hard disk 嘅。嘟嘟。咁調翻轉，如果係啲高級型，我係點咧？呢度掹開佢，咁咧你就咧直接可以喺度。揀你想換 hard disk， 好啦，然後咧就好簡單嘅啫，要掹咗呢兩條線，一抽新嘅 hard disk 一擺，然後咧就再插翻落去，閂埋個蓋，搞掂。喂 ，hello 啊！我依家咧就喺我公司嘅天台，咁我就会讲解一下点解我要用 Synology 嘅 NAS。好啦，琴晚咧我就开箱咗个 DS216J 啦。咁其实我想讲一讲 Synology 呢个 NAS 有啲咩特别嘅 function。咁啊，除咗你喺屋企可以 backup 你啲档案之外啦，咁你可以一个 time machine 啊，或者你将嗰个 NAS 当系一个外置硬碟咁。咁佢好处就系你可以。加你唔同嘅 hard disk， 咁依家一般嘅 notebook 咧，多數都係得500GB啦，甚至1TB， 其實都唔夠嘅。除咗增加 storage 之外咧，仲可以做咩咧？Synology都跟嚟都好多 apps 嘅喎，咁啊其中咧，咁我最常用都係得4個嘅啫。咁啊，第一咧就係 DS Audio 啦，咁咧其實咧就係
你平時在家裡已經有的歌，那你可能在 Hardisk 那裡，如果你下下都要用來過到部電話，其實都挺麻煩的，那就可以透過這個呢就變為一個你自己的 streaming 的 music server， 那就在家裡或者在街任何地方，外國、啊、美國、日本，所有地方都可以聽到你的 NAS 上面的所有歌曲。那你會說，其實我 subscribe、Spotify、啊、或者 Apple Music 就解決到，但是有個問題就是你那些給錢、啊、每個月給錢，還有有些歌呢是那裡沒有的，就是例如日本歌。好啦，咁第二樣咧就係 DS Video， 咁 DS Video 咧就係可以俾你喺街度睇到你已經 download 咗嘅戲啦。咁我好中意睇日劇嘅，咁我就會 download 一啲日劇咧，咁我會擺曬入去。咁我有時可以喺街度或者可以喺人哋屋企度咧可以播到啲你已經有嘅戲。咁其實佢 support 嘅 format 都好廣泛，咁有 MKV 啊、MP4 啊，咁再仲佢會 support 埋字幕啦，同埋有 5.1 嘅。咁第三個 function 咧就係佢個 DS file 啦。咁你 NAS 係一個網絡 hard disk 嚟檔，咁其實你喺唔同時間你都想去存取翻啲檔案嘅，就靠 DS file 咧就可以去揾翻啲 file 出嚟用嘅。咁呢個咧就比較啱啲嘅，譬如可能你喺屋企又要做嘢，喺公司又做嘢嘅人啦。好啦，咁到最尾咧就係 DS photo 啦。咁其實好多人咧都會問我，喂，其實咧太多相啊，啲相其實影電話影完可能 upload 咗上去 Apple Photo Library 啦，或者 Google 嘅 Google Photo 啦。咁但係其實我以前仲好多相嘅喎，我係未全部 upload 上去，但係好似未必夠位啦，或者可能會質素下降，咁點咧？咁其實咧Synology 嘅 NAS 就有個 Photo Album 嘅，有個 Photo Library， 你可以將所有嘅相擺曬落去個 NAS 度，咁然後咧，你喺街度咧就可以直接存取翻你所有嘅相片。好啦，咁今日係講住咁多先。咁我如果大家對 NAS 啊或者 Synology 嘅 setup 啊或者啲問題咧，你可以俾個 comment 我，我會盡量解答你嘅。如果中意呢條片咧，就俾個 like 我啦。咁到最尾記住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啊，拜拜。